Hello， 各位歡迎收睇咸輝嘅頻道。喺1988年啊，周莊旅遊公司成立，向世界揭開咗中國江南水鄉古鎮嘅神秘面紗。咁之後，個有一定規模並且個風貌相對保存完好嘅古鎮啊，都學似周莊咁樣成立旅遊公司，去進行呢個商業化發展旅遊業。幾十年間啊，就湧現出知名嘅江南六大古鎮，當中嘅同里、南尋、陸直到家下我都未去過嘅，而西塘啊、周莊啊就留低咗無數嘅腳毛喺嗰度啦。呢啲古鎮啊各有相同，亦都各有不同，但佢哋總有一樣嘢可以吸引到你。但今次要講嘅呢個古鎮啊，佢係有啲咁多嘅特別。因為佢一直都仿似在夢中。烏鎮景區啊，係一個比較大嘅區域，但係今次分享呢，就係佢核心嘅部分，就係貼住河岸周邊嘅呢一圈區域。呢一圈區域其實就唔係好大嘅啫，但基本上就係烏鎮景區裏邊景觀最豐富嘅區域，都係遊客最多、最熱鬧嘅區域。呢度係一個水鄉，佢焦點呢就肯定係河岸兩邊嘅景色嘅，而且呢度又係一個古鎮，所以佢第二個焦點呢就係河岸之外嘅街道。呢度嘅水路啊同陸路都係異常咁有特色啊。咁首先講一講水路。呢度嘅水係十分之清澈嘅，一條條船仔啊喺河上邊搖曳，佢哋只係會泛起啲咁多嘅漣漪嘅啫。你第一眼就咁樣望過去咧，會覺得嗰啲船啊其實好似漂浮喺半空中一樣。再配合翻兩邊嗰啲錯落有致嘅建築，令到已經去過好多次古鎮嘅我啊，內心即刻翻起巨大嘅波濤。哇！因為真係呢度實在太靚啦，靚得有啲誇張啊！而兩邊嘅陸路呢，規整嘅木屋，配合翻用好大塊花崗岩鋪砌而成嘅路面，加上嗰啲出車咁轉嘅人流啊，咁啊睇落去就係一副活色生香嘅市井面貌。但如果再加多幾滴延綿細雨咁樣啦，喺佢啲屋頂啊、屋檐滴下水。有啲車仔啊、走鬼檔喺度擺下咁樣，營造一副車水馬龍嘅樣，咁佢江南嘅韻味咧就更加濃烈啦。我估呢一番景象啊，同清明上河圖其實應該都差唔得幾多噶啦。烏鎮係家下一眾江南水鄉之中啊，最出名、最火熱嘅一個，佢收費都係最貴嘅。首先每年嘅世界互聯網大會啊，都喺度召開啊，世界各國嘅 IT 精英都會雲集喺呢度。嗰啲與會嘉賓嚟到呢度啊，肯定都會俾眼前嘅呢副景象去震驚到啊。而呢個咁嘅江南小鎮啊，都會隨住一個大會而飛升國際。跟住就係烏鎮戲劇節，呢個係一個世界性嘅戲劇節啊！呢個戲劇節啊，都令烏鎮由曾經嘅樸素變為如今嘅精緻，令你覺得佢家下每時每刻啊，都好似披住一件華麗無比嘅戲服咁啊！嗱，呢度咧就真係幾華麗下嘅，講真，我哋冬天嚟到呢度都仲係五彩斑斕，黃嘅有。紅嘅有，綠嘅繼續有，眼前嘅呢啲景象都會令人不禁去思考，究竟呢度係咪現實嚟啊？因為呢度嘅一花草、一樹一木啊，都好似喺畫冊入邊咁樣，好唔真實。我哋由呢個鋼筋森林嚟到呢個以木造建築為主嘅江南小天地之中啊，都幾難覺得自己就係嗰啲泛黃嘅水墨畫裏面嘅微縮小人啊！我哋同呢度四周圍嘅環境啊，
都融為咗一體嘅。每一個嚟到呢度嘅遊客啊，其實都不知不覺間咁樣參與咗一出好戲。不過呢，我哋演嘅都係我哋自己，因為我哋要麼喺度感嘆，要麼喺度影相啊嘛。而舞台呢，就係成個烏鎮。烏鎮係一個舞台，我咁講唔知有冇人覺得有問題，但其實呢個係一個事實。所以呢度嘅每一個工作人員啊，特別係開民宿嗰啲啊，都會同你講呢度原來其實都係咁樣樣㗎。我哋依然係喺度住啊，喺度生活。但其實如果你仔細啲去觀察呢，你就知道呢度其實係一個精心打造嘅景區。首先呢，路面上每一塊石板都係同一個規格嘅，連紋路都係一模一樣。我同你講，如果佢真係以前舊嗰啲花崗岩石板，係唔會咁樣樣嘅。呢啲咧，我哋就見得比較多啦。同埋做豉油啊，係一陣好濃好濃嘅味嘅。佢唔理你嗰啲豆係咪喺度發酵緊，都會有。呢個咧，佛山人最清楚啊，因為以前海天廠咧就喺文昌沙嗰度，嗰陣味咧就可以傳到好鬼死遠嘅。但烏鎮呢個話係用傳統手工整豉油嘅地方咧，係一啲味都冇噶。跟住就係嗰啲門同埋窗啦，佢哋個款式係好靚噶。但你行多幾間屋咧，你發現其實好多係重複咁樣，基本上都係同款嘅產品。好明顯咧，就係流水線整出嚟，批量咁樣買翻嚟呢度裝嘅。至於講起水線，呢度嘅水道啊，係唔會有明顯嘅水線嘅，咁即係唔會有潮汐。水位嘅高低咧，就只係同水閘有關係啦。即係咁講，出邊嗰度啊，你都講一個人工湖都得嘅。你想幾乾淨，佢可以有幾乾淨，都係因為呢個原因啦。所以你喺呢度係基本上唔會見到有魚喺度嘅。因為嗰啲黑色嗰啲魚毛仔啊，其實好粗生噶。你去好多地方嗰啲水道，就算佢再污糟，你都會見到有一堆喺度。烏鎮係見唔到嗰啲魚嘅。而好快就睇到嘅疊壩咧，雖然唔係咁乾淨，但係嗰啲水點都係叫活水，所以嗰度係好多魚嘅嚇。至於嗰啲統一牌子嘅冷氣咧，老實講，你唔會成棟樓，成個小區都係用同一款牌子噶嘛？你冇理由淨係買順德嘅驕傲，唔去買珠海嘅驕傲嘅係嘛？所以你話呢度好似周莊咁樣有土著喺度住，有乜可能啊？至於最令人感覺到呢度係一個精雕細琢嘅產物呢，其實係你舉起手機或者相機嗰一剎那嘅構圖。因為你睇到好睇嘅靚嘅地方，其實都係烏鎮嘅設計者幫你設計好噶。各種嘅留白啊、借景啊、對比關係都幫你諗好啦。你舉起手影嘅就有啦。呢個係其他幾個古鎮俾唔到你嘅感覺。烏鎮成個核心區域啊，係會呈現出一種好極致嘅中式美學，佢會令你感覺到好似喺夢裏面一樣。點解咁講啊？因為喺夢裏面啊，先會有咁完美嘅地方噶嘛。舞台好睇嘅地方呢，就得面嘅啫。舞台後邊嗰度呢，一直都係麻麻嘅。喺烏鎮呢度啊，出咗景區就係家下咁樣樣啦，一個好普通嘅小鎮嚟嘅啫。東南西北拆，東西係做咗景區，南北仲係屬於好普通嘅居民區。東拆夜晚就係咁樣樣噶啦。雖然佢夜晚唔開，但你路過呢都可以略知一二。朝早要唔要俾錢買飛去睇呢？就自己考慮啦。南拆呢度呢，就真係比較原生態啊，
佢呢度有個街市㗎，好有時代嘅氣息啊！不過可惜我嚟到嗰陣時咧已經收咗檔啦。我哋都可以通過呢啲景象啊，對呢個地方嘅本來狀況窺探一二。佢呢一片區域啊，就真係好安靜，你可以感受到星月同河水一樣喺度靜靜咁樣流動。不過可惜就係啲路燈咧就冇咩嘅，有啲黑，咁令到我有啲茫然於漆黑夜半。不過好在，當我翻去西賊嗰邊咧，就唔會有迷茫啦，因為烏鎮呢個華麗嘅舞台啊，夜晚更加之璀璨。景區裏面嗰啲仿古建築，搭配埋精心架設嘅燈光啊，會令你覺得星與月都漸漸有啲迷茫，感覺有啲分不清現實啊！漫步喺嗰條充滿溫情嘅街道上面啊，感受住無處不在嘅盈盈笑語，睇住嗰啲艇仔平靜咁樣喺河面上劃過，突然間會諗起一啲往事，心中嘅感覺都變得冇辦法去操縱，感觸變得好似潮水一樣咁洶湧，霎時之間個人真係變得思念無窮。所以其實我都好清楚記得當時咧係一路遊蕩一路諗，咁今晚可唔可以擁你入夢中呢？咁當然其實我一直都知道我已經唔可以再次見到你嘅面容啦，只不過我就覺得烏鎮本身就係一個夢，我既然入到呢個夢裏面，就梗係想可以繼續夢到啲開心啲嘅嘢啦。所以啊，我真係覺得烏鎮係比其他嘅古鎮特別啊，因為呢度嘅環境同氣氛啊，真係好適合帶另一半過嚟呢度，交低你哋心裏面嘅內裏情濃。好，謝謝。一方水土有一方風情，而嚟到烏鎮呢個咁特別嘅地方呢，當然要體驗一下呢度嘅特色啦。其實我作為一個廣東人，我諗唔到有乜嘢特色係比食飯更加緊要。之前喺周莊呢，我食飯啊，其實都喺民宿嗰度叫佢哋搞掂嘅，係好普通嘅，因為咁樣你會感覺到係可以融入到去呢度當地嘅生活入邊。但係烏鎮呢度就真係有啲啲咁多特別啦，因為你真係可以喺嗰個枯藤老樹昏啦嘅時間段，喺一個小橋流水人家裏面一起去感受炊煙裊裊，體驗一晚咁多嘅江南人家風情。佢呢度嗰啲民宿啊，其實都做埋餐館嘅。但係佢嘅風格呢，就真係好似屋企咁樣樣啦。你如果係多幾個人，可以包咗個廳。佢個廳其實好多都係得個2-3張台嘅啫。你包咗個廳呢，你可以去煮埋一份嘅，簡直係情緒價值拉滿啊！同埋佢呢度嗰啲民宿啊，煮嘢其實真係幾 OK 噶，個價錢啊都好合理啊，唔會好似出邊咁樣揾你份啊！即係咁啦，我試過去東賊嗰邊食飯嘅，我呢啲一睇就知道係遊客嘅人，個份量呢就明顯係比佢哋嗰啲當地人少㗎。你知唔知點解我會話少啊？因為我覺得一個人去食嗰啲麵叫3份焦頭係好離譜一件事，但係我就叫咗3份，隔離嗰張台呢1份就搞掂啦。所以啊，過嚟烏鎮呢度玩啊，特別要過夜啊，就真係喺景區入邊食飯好過啊。反正你都當呢度係一場夢啦，就不如再令一場夢完美一啲啊！烏鎮呢一個巨大嘅舞台啊，佢反映咗江南嘅一種生活，亦都描繪咗江南嘅一種風情。
而我哋嚟到呢度都係當中嘅一名演員，你幾時都喺度演緊一出戲。佢呢度俾你參演嘅嘢啊，係細到好細嘅地方都會有，連食早餐你都喺度做緊戲嘅。當然我講嘅係呢度要預約嘅早餐啊，喺早茶嘅一個區域嗰度啊，你會見到好多嗰啲着住馬甲嘅小二啊或者小販，其實佢哋都係喺度搞緊 cosplay 㗎。你睇下，又有賣菜嘅，又有賣嘢食嘅，又有演奏嘅，隔離仲有個喺度扮緊捉魚嘅，有幾隻雀添啊！其實家下喺呢個區域見到嘅狀況啊，都係好多人對於江南嘅印象。但係我哋嚟到呢度呢，嗰個朦朧嘅印象就變得好具體啦。所以你感覺其實你身邊嘅人啊，我哋個個都知道呢度係假嘅，但係都會好享受眼前嘅呢一切，因為我哋都知道過咗呢度就冇呢樣咁嘅嘢噶咯。唔知你哋有冇聽過那麼幾句話？首先就係話，每一個中國人都有一個田園夢，跟住就係都有一個仗劍走天涯嘅心，最後呢，就係話都想有一段關於江南嘅故事。以上嘅三樣呢，唔知你哋有幾多啦？我嘅話呢，就肯定或多或少同第三點啦有啲咁多沾邊嘅。因為我其實係比較中意嗰種慢悠悠啊、軟綿綿、精緻得嚟又不失市井嘅生活方式啊、生活態度咁樣。江南嘅呢啲古鎮啊，其實真係幾開中我嗰範嘅，我真係幾中意下。雖然係知道佢係整出嚟嘅，咁但係佢係整咗一個夢俾你啊嘛。烏鎮嚟過，從未離開。我就已經喺度停留過、流連過幾日啦，而你哋其實都可以嚟喺度追尋一下，因為 We have a day with dream 啊嘛，我哋每個人啊都係可以擁有美好的。好啦，今次嘅視頻呢就到呢度，多謝咁多位嘅收睇，希望你哋都喜歡啦。如果你哋覺得呢條片係 OK 嘅，就不妨點下讚或者分享一下。咁當然最好嘅就係訂閱我嘅頻道啦。我哋下次再繼續吹水啦，拜拜。